你杜100次都唔會好噶啦。杜100次牙根都杜唔到。大家好，大家好。嗱咁今期咧好開心咧，就請到我哋博瑤口腔嘅，我哋講嘅翠竹店嘅吳主任啊，同我哋拆解一下有咩我哋杜牙根有咩中伏位喎嚇，吳主任。中伏位啦，今期好特別係中伏位嗱。咁啊，當然啦，講中伏之前咧，我哋都要先講一講嘅大概咩叫杜牙根先嚇。咁啊，可能就吳主任你簡單介紹下先。一般嘅話，我哋牙齒有痛都要係杜牙根噶啦。係。凡係有痛都要杜牙根。杜牙根一般情況下都係蛀咗牙，甚至有牙腳發炎啦。之後咧就通過我哋嘅 RCT，RCT 咧就係杜牙根嘅簡稱啦。係，佢就係杜好乾淨，把個牙根補翻去，之後咧做翻個妝。之後咧，再嚟冚翻個牙套，係呢啲就係叫我哋杜牙根、做牙套，成個過程就係咁樣啦。嗱咁據我所知啦，其實杜牙根咧係一個叫做好平常嘅我哋講嘅操作嚟嘅。嗱咁呢度咧就要請教下啦，真係好多人可能就未必知啊。就其實杜牙根係咪都會我哋所講嘅有中伏位？咩情況下會引起失敗，或者一直杜都杜唔完咁樣咧？杜牙根咧，目前嚟講嘅話係比較普遍嘅。你話中伏位咧，大概係有3種咁。麻煩你介紹下邊3種先。比如呢個牙齒咧，一般係蛀咗之後咧，我哋就會通過根管治療，再嚟做翻牙套。係。但係咧，成個過程中嘅話，第一個係醫生判斷。如果醫生判斷嘅話失敗咧，就會導致你杜100次都唔會好噶啦。杜100次牙根都杜唔到，係咩情況下會係咁咧？比如我哋臨床上規定嘅話，就係有一個標準嘅，就比如呢個牙腳牙根個底前有個炎症咧，就係肉芽腫或者膿腫，喺5個 mm 嘅情況下咧。佢係可以通過根管治療、放藥換藥3到5次嘅話，都係可以，甚至多幾次嘅話，都係會解決痛會解決嗰啲炎症嘅症狀。之後咧，佢就唔會點痛噶啦。但係咧有一種情況好多嘅話判斷失誤，比如個膿腫太大啦，或者係嗰個有包膜嘅囊腫。囊腫就係一個泡佢係有包壁嘅。呢種情況下嘅話，你真係杜100次都冇辦法癒合得到嘅。癒合到，即係會有一種可能性，就係我哋講嘅醫生嘅可能經驗問題啦。係，一個係判斷失誤。判斷失誤就判斷咗究竟呢個係5 mm 以下可以我哋講話杜牙根解決到嘅，或者如果佢判斷失誤原來唔止咁大，就搞唔掂啦。嗱咁呢個杜頭先呢個就我哋講杜100次都冇用。咁呢種係咪就要直接剝咗？係，只能係剝牙㗎。明白。好，呢個係第一種啦。咁第二種係邊種咧？第二種咧就係有可能就係醫生操作嘅過程中啦，冇辦法有啲因為根管係好複雜嘅，佢有可能係彎嘅，有可能有一支隱形嘅，就係好似我哋講嘅神經係好複雜。佢嘅根管嘅形狀係有啲好畸形，畸形嘅情況嘅話，你係疏通唔到位嘅，嗰種嘅情況咧都會放10次9次都冇用㗎。仲有一種咧就係破壞過大啦，就係比如我哋根尖嘅位置咧係有一個叫做根尖狹窄區。狹窄區其實好細嘅，但係你篤下，你操作唔正常嘅話，篤得太大力，篤得太大嘅話，嗰個位置破壞咗，佢都係杜唔好嘅。但係呢個情況咧，一般有經驗嘅醫生咧，其實會可以通過規劃放一種藥，都係可以慢慢讓呢度修復。呢啲就係講經驗啦。咁會唔會話，譬如果即係我哋頭先講嘅篤得太深啦，咁佢雖然話有修復啫，咁但係個時期會唔會話拖得好長？相當長。相當好長，大概幾耐到咧？需要3個月到半年，甚至1年都有可能。哇！咁如果咁耐嘅話，我本身嚟杜牙根就係想解決我嘅疼痛啫。咁如果萬一真係經驗唔夠，懟過咗，咁可能我痛得仲耐，就要痛多可能3到半年都有。咁呢個係咩情況下會出現呢種咧？係咪都係我哋講嘅醫生嘅經驗或者係咩？一般嘅檢查同埋經驗係好重要嘅。明白。咁第二種嗱，呢個我哋頭先講前面2種同醫生嘅經驗都非常之重要啊。咁嗱，我哋第3種伏位係邊個咧？第3種咧係目前嚟講嘅話，
好多人自己都判斷得到嘅，係就係你隻牙冇有蛀，但係咧就係痛，嗯痛嘅話醫生就同你杜牙根啦，哦就係呢種情況叫做隱裂，隱裂，就係你唔小心硬親，即係隱形個隱，裂開個係裂，隱裂係啊隱裂。一般嘅話到40歲左右，甚至年輕嘅話，即係唔小心咬大太大力啦，佢都會卜親卜裂嗰個。哦之後咧就咁樣嘅情況下咧，佢叫做隱裂。嗯甚至只有隱裂我哋先可以杜牙根。係杜牙根隱裂嘅話，你而家係裂一半嘅情況下，佢痛咗，你杜牙根就 O K 啦。但係你而家呢隻牙齒嘅話，全部裂開嘅話，你睇唔到佢裂痕好大。到去裂到去入邊㗎咯，睇唔到㗎，睇唔到嘅。我觀察得到50%以上個隱裂引起嘅牙齒疼痛，杜咗牙根嘅話，係1年到2年之後呢，都有翻嚟痛，只能掹掉個牙嘅可能性。哦，即係我哋所講，如果隱裂，雖然我可能當時杜牙根係成功咗，係即係可能當時我嗰一年唔痛啦，或者咁樣，但係可能後續我又食硬嘢，或者唔小心就會變咗有痛翻。唔係，佢裂成咁嘅情況嘅話，你就當時都唔會痛嘅，但係時間耐咗，呢度仲係會感染咯。哦，咁樣，咁呢種狀況係咪到時就只可以剝？又係剝牙。哦，係咁即係呢種嘅中伏位就可能即係當時我哋咪冇判斷到佢有冇隱裂，就判斷唔到㗎。判斷唔到嘅。係。嚇，咁佢做 CT 都唔咗係好明顯。CT 都唔明顯嘅。哇，係咁呢啲嚟講應該算係最難嘅咯。溝通好難。咁你我哋一般嚟講話佢痛係我哋即係以翻你嘅專業經驗啦，你一般係會點同患者先溝通翻嗰個流程？我哋會俾佢選擇咯。一般嘅話，你咁樣嘅情況下嘅話係睇唔到嘅，我又睇唔到，你又睇唔到。但係咧，你要保留一隻牙，佢嘅感覺係好 OK 噶嘛。但係你剝咗一隻牙，你種翻落嚟，或者甚至係生翻落嚟活動啊，都係個食嘢個效率都係降咗好多%好多噶嘛。係。但係呢種嘅話，保留患牙嘅情況下，好多人都會選擇保留咯。總嘅嚟講，一個咧就係醫生判斷失誤。一個咧就係操作嘅話，清得乾淨或者清得太乾淨，清得太乾淨。仲有一種咧就係你又唔知，我又唔知，完全裂開咗，就呢3種情況咧，就係杜牙根有失敗。杜100次啊，呢個杜100次都杜唔到。係100次都冇辦法㗎。今期咧非常之多謝我哋吳主任同我哋講咗，即係拆解咗我哋講嘅3大伏位啊。咁而家咧我哋呢邊翠竹店咧都有一個免費嘅洗牙同埋一個免費嘅 CT 俾到大家嘅。咁萬一即係如果你想好耐冇檢查過牙齒啦，或者想嚟睇睇，或者想話吳主任幫你睇睇嘅咧，可以預約我哋下邊嘅 WhatsApp 嘅。同埋好特別，而家我哋有口岸嘅免費專車接送，非常之方便啊！咁啊，羅湖過嚟翠竹，因為呢度係羅湖區，咁非常之近嘅嚇，非常之近嘅，好嘛？咁有需要嘅記得聯繫我哋，我哋下期見，拜拜。拜拜。